開咗慈禧個墓。慈禧，我早話過呢個墓唔入得喎。我唔理咁多，我要你即刻搞掂佢。恕難曹明，咁你即係唔肯去啦？先人既已安葬入墓，就由佢安息，無謂再騷擾佢。你真係唔去？師傅，師傅，好，我最欣賞咁有原則嘅人。既然毛師傅咁堅持，我都唔勉強你，就咁算。走，徐副官。係。聽日開始，每日同我派10個村民任務。如果今日死10個，聽日再派多10個，我唔信死晒成條村嘅人都攞唔到墓入邊嘅寶物。係。咪住，有咩貴幹啊，師傅？毛師傅，你嚟咗啦！孫子升年，我入唔入到去我唔知，但係最好唔好難為啲村民。裏邊嘅寶藏我志在必得。為咗班村民着想，我睇毛師傅你最好唔好失敗。我哋寧願跟住。係。姑姐，咁我哋點啊？裏邊咁危險，等佢行先死先啊！等佢攞咗啲珠寶出嚟，我哋就皇爵在後啦。貴姐，都係你醒嘅，肯讚我咩？我等呢個機會等咗好耐啦。哈！又頂我嘴啊！你有先。小心！定啲嚟，過咗啦。師傅啊，好似有啲嘢咁樣喎，睇唔睇得明啊？呢一關唔係咁易過嘅。上天下地唯我獨尊，龍吟聲威，萬物下拜。師傅咩意思啊？師傅啊，現咗8條龍出嚟啊！應該係9條龍咯噃，呢個係95至尊局嚟。95至尊局？相傳中國有14條龍脈，9條地龍，5條水龍。地龍分別喺天山、昆崙山9大名山，5大水龍喺黑龍江、長江、珠江5大江河上，所以自古皇帝都被稱為95至尊。咁第9條龍呢？
阿海，火！陰間和路，天燈引導。仲掛住睇，盞火就快熄㗎啦。記住啊，跟住條龍形走，萬一走錯就會粉身碎骨㗎。係，師傅。趁盞火未熄之前，大步立步咪自身難保㗎啦。小心啲！嚇！阿海！師傅！木仔！唔醒！出外！和堂係催叫其他兵友。師傅啊，真係好陰森喎！師傅啊，點解啲神主牌會全部原咁掉晒上面嘅？千祈唔好掂到啲神主牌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佢三圍唔見到七行，總之要小心。
唔開咗啊！入去。師傅，咩事？小心啲啊！呢度咁平靜，可能會有啲好犀利嘅機關㗎。放心啦，我哋已經入咗主嚟，唔應該再有機關。哇！呢度真係咁多，真係咁多金銀珠寶。哇！呢次發達啦，同我統統搬晒出去。徐副官，啲兵咧？喂，係咯，啲兵咧？哎呀，仲企喺度做咩啊？出去睇下識唔識入嚟啦！咁多條線，究竟慈禧嗰個老婆放喺邊度？係咩事啊，師傅？師傅啊，你唔係驚佢哋攞晒啲金銀珠寶，我哋冇份啊？唔怕喎，我哋靜靜雞攞兩件都冇人知咧。師傅點啊？呢個陰八卦，一有人打開石門，陰八卦引入啲陽光，條絲吸晒陰氣，就會屍變。喂，師傅咁而家點啊？叫佢快啲走。封天幕，用符封做天幕。係。徐副官，幫手我。哦。慈禧你個老騙徒，你以為死咗之後有8旗子弟兵保護你，咁你來世就可以也文也武？睇嚟你都唔使諗，睇怕你俾啲軟文野鬼分咗屍啦！你呢度啲金銀珠寶全部係屬於我嘅。徐副官，即刻搬晒所有嘅嘢出去！你兩個封咗個頂。知道。
軍長，你攞齊啲嘢未啊？我要嘅嘢就搬晒啦，而家剩翻裏邊啲死屍就益道長你，費事你空手而回啊！既然係咁，我哋執埋啲手尾，封咗呢度門啦。